我3、2、1我開。Hello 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又係 Roblox HK Guest 咯。咁今日咧就嚟玩呢個307啦，咁又嚟玩。唉，咁都係之前我拍嘅片全部都冇加載出嚟啊嘛，咁詳細嘅影片都係睇翻我嘅影片啦。可能我我有拍啊，你有拍啫，你個裝，你擺位置都唔同，我出個聲全部啊都咁細聲。Hello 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咁我香港大小事啦，咁又發癲啦！咁咩啊？咁我哋再次呼籲啦，我哋嘅北海巴士公司仲係建造中，就係一間小公司建造中啊吓。同埋咧，我對鞋又唔見咗。我見到呢個頭，我建造中。所以我冇。咁你嗰個仲未整好啊嘛？係唔係咧？我又冇講我公司仲未整好。係咁，我哋拍邊一條線咧？我哋不如拍74X 啊！你唔早講，我早話佢有條嘅名喎。你啊，大佬，我仲未開，我仲未話正式開始，你自己去啊！你重新翻嚟啊，大佬。此時此刻都係我嚟講啦，你根本就唔了解我哋公司。唉，詳細資料都係我嚟講啦。但係咧，我哋嘅北海巴士咧係我同香港大小事一齊做嘅，咁唔係一齊做，都係我花錢嘅啫。咁咧就係我哋仲有一間細公司，嗰種未有正式嘅遊戲，不妨你哋都可以加入下我哋公司。如果我哋有正式嘅遊戲嘅話，你哋都可以，你哋都可以揸好多星型巴士啊。雖然咁我聽人哋講啦，係要買個巴士，咁我就唔知我邊度買啦。咁好多人都話唔得幫我，咁其實我都唔知道可唔可以出到正式嘅遊戲啦。咁其實咧，我都唔係幾願意做一個巴士遊戲，太長啦，仲要諗嗰啲名。不過冇辦法啦，為咗以後嘅我哋公司嘅業務着想啦，就諗住拼一把。喂，香港大小事你喺邊啊？觀塘碼頭咯。唔係74X 咩？觀塘碼頭啊嘛。我都唔，你算啦，冇嘢啦，你唔使重新。你唔好同我講你去咗大埔中心啊嚇！點會啊？我頭先仲喺起點啊！啲觀眾都可以幫我做證啊！咁咧其實咧我哋都係間細公司，頭先講咗，咁就我哋北海巴士咧，大家都可以喺我哋北海巴士公司 training 嘅就係培訓啦。我喺我哋係你啱啱搶我巴士。唔係咁，你又唔想？唉，咁就係咁啦。咁之前咁你冇同我褪後。撩鬼，我撩。我哋走先啦。我都叫車王定你識啦，車王至少比較專業啲。大佬啊，頭先個坑唔喺呢度啊嘛，大哥，個坑喺呢。你喂，車王記得睇呢條片啊，車王，我要頂62嘅位啊，我要用你頂62嘅位啊，你變培訓人啊，你變培訓員啊你，我真係準備用佢頂你位，大佬。咁其實我哋而家成員都唔多嘅，咁
大家咧就可以加入下我哋巴士公司嘅培訓啦，咁就可以升職，將我就同我哋就揸我哋未來公司嘅高級巴士，即係上客啦，走啦。我多謝你放心，我一定叫車王等你，大佬。點解啊？你話我咪走咯，我走啫嘛，有乜問題啊？頭先都叫你唔好褪後，你偏要褪後。大佬啊，你未講完我唔係，你未講我已經褪咗後啦，大佬。我講咗啦，大佬。喂。喂。理得佢，我理得你。各位乘客，歡迎乘搭九龍巴士公司74X 線。咁咧，其實本班車將由呢個錄音咧，我係用一部手機嚟錄音嘅，咁所以咧會有重疊嘅聲音，希望大家冇介意啊，希望大家。你喺度邊？ On behalf of Kowloon Motorboat Company, I would like to welcome you on board. 咁我就停低。 Further announcements will be made as 我講係啦。 carriers midway 喂飛站，你逼我嘛？啊！一手打開。我愁我要死啦！我認真咋，懶得同你拗。我跌落去虛空啊！我身為北海巴士嘅總各位觀眾，我屋企嘅網絡有啲差啊，所以頭先卡到咧冇得一手睇。我哋都係揸一啲。我哋揸歷史路線793啊！有啲你玩緊我。我嘅歷史巴士。咩歷史巴士啊？歷史巴士新巴，其實都唔係。乜嘢啊？你揸啲咩啊？我揸793。793有，大佬有793呢條線咩？有啊！我喺條邊啊！我見到你咯。What the？大佬啊，邊鬼嗰張全部？你先。各位觀眾，大家早上啊！我都冇拎訂閱者啊！希望大家可以訂閱一下啦。我而家係衝緊去20訂閱。我而家都衝緊20訂閱。做咩嘢？冇嘢啦。有病啊！咁多奇葩牌嘅大佬。有啲咩奇葩牌啊？我之前見到大嶼山嘅牌，大嶼山巴。唔知。喂，好似見到有，好似冇見到。沒有保障。耶！蘇屋793蘇屋。你一手胎，你喺793嗰度。咁咧，大家行都知道啦，793已經冇㗎啦，793。唔係797M，797M，講錯。93我就話好奇怪咩？有咩嘅黐線？但係咧，新巴成為歷史係真係真嘅，冇可能冇人唔知道啦。307。我話182。你喺邊啊？你而家早出發過。大佬啊，你冇去嗰個793嗰個位嗰度咩，大佬？我自己出發。哇，咁你仲好意思做嗰個？我做咩唔好意思啊？你仲過分得我啊你？我係卡啫。哇！前幾條片都係咁嘅。哇！唔係我揾到啲乜嘢啊？H
哇，好多奇葩牌喎，點樣整都未到793喎，大佬。大佬啊，你等一等我啊，我仲喺總站入邊啊。哦，我終於有793啦。一手太。喲，回旋處好喎，第一人稱，睇下點過。一手太出總站。哇，咩嚟㗎嗰個？你依家去咗邊度啊？建明村。因為我見到你啦頭先，早知我唔行嗰個回旋處啦。兜翻出嚟，一手太。喂，你等一等我啊！ HHY HHY 教下我點買啊！教下我點買呢部巴士啊！因為其實我都係用一個遊戲嚟整遊戲啫，就係 Studio Like。建明村，咁你等埋我，你依家係到邊啊？好啦，走啦。你等咩啊？走啦。咁希望 HHY 你都可以教我一下啦，係啦。喂，你等埋我啊，大佬。好啊。哦。算我得慢死咯，唔係怪我欺負你啊！哦。我靠啊！差啲撞。我想問下，其實呢條路咧，冇事啦。咪住，你依家到邊度啊？睇下係公路應該啩，係公路。我依家啱啱好似一條好似公路嗰一條嘢。但係嗰橋係咪有啲？我仲未到橋喎，一啲橋嘅跡象都冇見到。哦，你話？好啦，呢度可能有啲耐，我3倍車下。喂，你等我啊！又話等我。我3倍速啊！我係話剪片嗰個3倍速啊，大佬。哦。OK， 3倍速開啟。OK， 香港大超市。你嗰度邊啊？而家仲未入隧道。仲未入，我到咗啦。頭先你喺建明村嗰陣，我仲喺總站啊。邊有叫你唔快啲？你怪我呢架車咯，整咗成圈都未揾到嗰架793。我好似差唔多入隧道咯。呢個隧道係咪有啲簡陋咧？呢個隧道就係一塊嘢，跟住冇啦。你咩？裁判又唔等你，大佬。我真係開到5檔啦，大佬。我6檔啦已經，我已經開到80幾啦，大佬。但係咧，我覺得有啲不好的預感。我走啦，唔等你啊，太耐。喂，差唔多出嚟咯喎，我出咗嚟。觀眾等我耐啲觀眾。哇，點解我見到你啊？你唔使上下你？呢度好似係觀塘。我出咗嚟。係咪啊？觀塘。係啊。有時 Oh my god！你快過我咩？你快唔過，多謝。點解？因為咧，我而家比你快。你又比我快嘅，我都見唔到你。我見到你啦。
唔係呢個天橋，我覺得咧隨時有啲跌落去嘅感覺。我好似見到你啊！呢個路咧好似真係有啲唔平衡喎。邊個咩路啊，大佬？我彈咗一下，啲觀眾都睇到。哇！各位觀眾，我依家就你試下翻轉頭睇一睇我啊！你到時候拍片我再睇下。各位觀眾，咁我依家就嗰個 HK Guest 666啦，各位觀眾，我哋可能要玩其他遊戲啦。總之我唔知點搞啦，總之我架車廢。我撞車啊！哎呀，各位乘客，你哋必須落車，我哋撞車啊！今日各位觀眾，我哋嘅影片就到呢度，下次再見。拜拜，記得拜拜。like、subscribe 同埋點個小鈴鐺，多謝。